想象一下，你係一名知名大學嘅學生，咁過住咧忙碌而且充實嘅生活，並且咧對未來咧係充滿期待嘅。但係突然有一個人嚟到你嘅屋企門口，話你嘅學生簽證咧已經俾取消咗啦，並且咧要立即俾關押喺 ICE 嘅拘留中心，會好快俾驅逐出境嘅。咁你怕唔怕呢？呢個就係最近喺美國多次發生嘅事。歡迎收睇不左不右。今日我哋就嚟聚焦呢一件事，並且睇一睇華人呢會唔會係未來川普政府驅逐嘅目標啦。前哥倫比亞大學嘅學生 Mahmoud Khalil 喺2025年3月8日呢喺學校附近嘅公寓呢被 ICE 捉咗嘅。咁呢當時呢佢嘅老婆呢已經懷有咗8個月嘅身紀啦。佢立即就俾送到咗位於路易斯安那州嘅 ICE 拘留中心嘅。咁而相關嘅法律訴訟咧，正喺度進行緊嘅。Khalil 咧係2024年4月份哥倫比亞大學大規模反以色列抗議嘅主要策劃者嚟嘅。咁咧根據政府嘅講法啦，根據移民與國籍法第221條，國務卿盧比奧咧做咗評估嘅，佢有合理理由相信咧，Khalil 喺美國嘅存在或者活動咧，會對美國嘅外交政策造成嚴重嘅負面後果，並不符合國家嘅利益㗎。並且 Khalil 被認為從事緊與恐怖組織相關嘅活動，咁呢係可以被驅逐嘅。喺 Khalil 嘅事情發生咗之後呢，又有好多人嘅合法學生簽證呢同埋綠卡呢係被撤銷咗嘅。例如講，另外2位哥倫比亞大學嘅學生，佢哋咧都俾撤銷咗簽證同埋綠卡嘅。咁而呢2人咧都係同反以色列嘅抗議行動咧係有關嘅。咁此前咧仲分別有康奈爾大學嘅學生以及布朗大學嘅職工咧俾撤銷咗簽證嘅。咁而盧比奧本人咧喺3月27日嘅新聞發佈會上面講到咧，政府咧已經撤銷咗超過300人嘅簽證或者係綠卡啦。咁同川普政府大部分嘅行動一樣咧，呢件事咧睇法亦都係兩極分化嘅。咁我哋先嚟睇一睇支持嘅一方面。首先咧，呢啲俾撤銷簽證同埋綠卡並且面臨遣返嘅人咧，佢哋都有一個共同點，就係佢哋都參加咗2024年同埋2025年反對以色列嘅集會嘅。咁咧只不過係參與程度唔同啫。咁咧佢哋咧基本上亦都收到咗執法部門嘅傳票啦。甚至係俾拉過嘅。咁2024年呢，哥倫比亞大學嘅反以色列集會咧就係搞到好大嘅，喺校園嘅草坪上面咧出現咗大量嘅帳篷嘅，佢哋被稱為咗營地。等到4月29日咧，有啲學生咧仲佔領咗校內嘅一座教學樓啦 Hamilton Hall。咁最後咧紐約警察咧要喺4月30日咧先突入咗 Hamilton Hall，清拆咗草坪上面嘅全部營地嘅。咁咧，當時紐約市長 Eric Adams 咧話呢次行動咧針對嘅係外部嘅煽動者，但係咧作為抗議嘅領導人之一啦，咁 Khalil 就係話咧佢哋嘅行動咧完全係由學生嚟主導嘅。咁咧呢啲行為咧就係嚴重咁影響咗學校嘅教學秩序嘅。咁我自己咧就知道有幾位喺哥倫比亞嘅朋友啦，佢哋當時咧連學校嘅校門咧都入唔到嘅，期末考試咧就直接取消嘅。更加咧就唔好話係畢業典禮仲有冇啦。咁咧呢啲抗議咧，亦都成為咗催化劑啦，引起咗全美國超過60所大學，並且仲引起咗加拿大、歐洲、澳洲同埋紐西蘭嘅校園，就出現咗呢啲類似嘅巴勒斯坦團結營地㗎。咁而好多自由派媒體咧，有意無意忽略嘅就係咧，有大量嘅猶太裔或者係以色列國籍嘅學生咧，就受到咗好多嘅負面影響㗎。並且校園內部咧就出現咗大量嘅反猶言論同埋標語，甚至係行動嘅，係相當之礙眼嘅。雖然最後哥倫比亞大學、賓州大學同埋哈佛大學嘅3位校長咧，最後喺國會聽證會上面咧，俾共和黨議員嘅強大壓力之下咧，就被迫辭職嘅。但係咧呢啲搞破壞嘅學生咧，就一直就冇受到合適嘅處分嘅。所以咧政府嘅行為咧係完全合理合法嘅。唔好忘記，哈馬斯係美國認定嘅恐怖組織嘅。咁而 Khalil 咧本人咧有住多次支持哈馬斯嘅言論啦。咁而反對方咧就認為取消呢啲人嘅綠卡咧就明顯係對
佢哋言論自由嘅報復嘅。咁雖然佢哋唔係美國公民，但係從之前最高法院判決嘅先例呢，綠卡嘅持有者呢係擁有同公民相似嘅言論自由嘅保護㗎。咁而政府嘅行為呢，亦都係違反咗憲法嘅第一修正案啦。咁呢，參加親巴勒斯坦嘅抗議活動呢，就唔係犯罪嘅，而政府嘅行為呢，只不過係對親巴勒斯坦活動嘅廣泛打壓嘅其中一樣表現啫。而且咧，ICE 嘅行為咧並冇俾呢啲人 due process 嘅機會嘅，非常之簡單粗暴嘅。咁佢哋都持有合法嘅簽證同埋綠卡，而佢哋受到嘅待遇咧，甚至比一啲非法移民仲要差嘅。咁大家覺得支持方同反對方咧，邊個有道理呢？咁請喺我哋嘅留言區咧發表你嘅睇法啦。咁如果你中意我嘅評論同埋節目嘅話咧，就請大家點讚、留言同埋分享啦。呢啲可能係一件順手嘅事，但係咧你嘅行為咧對我哋呢啲小 channel 咧嘅幫助係好大嘅，因為 YouTube 算法咧係需要你哋嘅支持咧，先可以幫助我哋嘅節目咧等更多人去睇到嘅。咁啊，希望大家支持啦。咁咧，我哋睇到啦，支持同反對方最大嘅爭議點咧，就係言論自由嘅邊界咧，究竟喺邊度啦？咁毫無疑問啦，言論自由咧係民主社會嘅基石嘅，但係言論自由同樣需要考慮場合嘅。咁一個經典案例就係咧，如果一個人明知冇着火，但係依然喺逼滿人嘅劇場入邊咧大叫着火啦，而導致咗有人踐踏死亡嘅話咧，咁呢一種咧就係一種故意虛假陳述啦，咁直接引發咗公共安全嘅危機嘅。咁美國最高法院咧就多次裁定，如果一個人嘅言論構成咗明顯而且立即嘅危險，或者係直接煽動暴力咧，並可能導致非法行為以及嚴重傷害嘅話咧，咁呢個就唔係言論自由嘅範疇嘅。咁我哋就可以攞出嚟最近喺海峽兩岸啦，都嘈到拆晒天嘅陸配亞亞事件作為比較啦。咁亞亞咧係大陸人，佢嫁咗俾一個台灣人，並且生咗幾個小朋友。亞亞多次喺抖音呢啲平台上面咧就宣稱話咧，台灣係中國不可分割嘅一部分啦。咁而且咧，大陸咧將會好快咁武統台灣，並且咧佢就吹咗幾次話咧，解放軍嘅實力咧係幾咁強大嘅。咁後來咧，佢就俾人舉報咗，然後咧就俾台灣移民署去約談嘅。咁約談之後咧，移民署以及相關嘅機關，例如講話台灣嘅陸委會咧，認為亞亞觸犯咗咧台灣地區與大陸地區人民關係條例嘅規定嘅，咁要求佢咧喺10日之內咧就限期離境嘅。咁最後亞亞喺3月25日咧就搭機返回咗大陸，並且咧一到機場咧就俾多名神秘人士咁接走嘅。咁咧佢嘅後續行蹤咧就不明啦。咁台灣政府喺兩岸對立情緒逐漸升溫嘅情況下，選擇驅逐咗亞亞，並且要求其餘幾個有類似言論嘅陸配咧，亦都限時離境嘅情況下，咁係咪講話台灣政府都反對言論自由呢？咁我認為咧就唔係啦，因為我覺得咧每一個政府咧都有自己可以接受嘅言論嘅紅線嘅。咁對於台灣嚟講咧，紅線咧就唔可以有人直接鼓吹話咧大陸可以立即武統台灣嘅。咁樣嘅講法咧，可以俾台灣政府認為係輿論戰、心理戰，甚至可能係對岸嘅認知作戰嘅。咁而對於川普政府嚟講咧，紅線咧就係對以色列同埋猶太裔一直以嚟嘅支持嘅。咁咧，自從以色列喺1948年建國起啦，美國咧就一直咁樣支持以色列，以及以色列喺中東嘅軍事行動，直到而家嘅。咁咧政策上咧，從來冇任何大嘅波動嘅。咁而猶太裔咧，自從19世紀進入美國以嚟咧，喺美國嘅政治經濟上面咧滲透極其深遠嘅。咁咧佢哋喺各個方面咧都有強大嘅勢力，而且咧猶太嘅精英階層咧係掌握咗大量嘅財富嘅。咁所以咧喺政治、文化、經濟、軍事上面咧，美國都係冇唔支持以色列同埋猶太裔嘅理由嘅。咁作為個人咧，你可以爭論話以色列對巴勒斯坦嘅行為係啱定係錯，但係美國對呢啲人嘅驅逐咧，只不過係單純睇你對以色列同埋猶太裔嘅態度係點樣嘅。咁仲係以 Khalil 為例啦，佢係當時成個佔領校園運動嘅主要策劃者咧，而且佢支持哈馬斯喺2023年10月7日咧對以色列嘅突襲嘅。
咁呢次突襲咧，造成咗超過1000人嘅平民死亡啦。咁作為策劃者咧，Khalil 容許咗校園內嘅學生咧反猶嘅言論同埋行為嘅。咁單純就係比較亞亞同埋 Khalil 嘅行為咧，就明顯咧 Khalil 嘅行為咧係更加之激進嘅，並且咧踩過界嘅程度係更深嘅。咁咧，另外我哋要理解一樣就係咧，亞亞佢有支持中國武統台灣嘅自由，Khalil 有支持哈馬斯嘅自由。雖然話就算佢哋嘅言論咧並冇構成咗明顯而且立即嘅危險，亦都冇直接煽動暴力，但係由於佢哋並唔係公民，所以咧佢哋係唔會擁有同公民一模一樣嘅憲法權力㗎。咁所以咧，政府同樣有自由，亦都有權力咧，根據現有嘅法律咧，去剝奪佢哋嘅身份嘅。咁咧，最終嘅原因都係因為佢哋踩到咗政府唔可以容忍嘅紅線上面嘅。所以咧，我認為喺呢件事上面咧，川普政府根據移民與國籍法咧，將 Khalil 驅逐咧係冇大嘅問題嘅。咁咧，其他嘅人咧情節係比較輕微嘅，所以咧每個人嘅案件咧需要各自分析。咁咧，政府可能喺一啲人嘅事件上面咧係過激嘅，呢個咧亦都係值得討論。但係咧，大嘅道理係一樣嘅。咁同理啦，從台灣嘅角度嚟睇咧，驅逐亞亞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咁相信我哋好多觀眾咧，都係持有學生或者係工作簽證咧，或者係綠卡咧而留喺美國噶啦。咁咧，我哋又翻我哋一開始提出嘅問題，就係我哋需唔需要擔心川普政府嘅行動咧？咁我都係嗰一句，我哋要睇清楚呢個政府嘅紅線喺邊度。只要你咧唔踩住紅線咧，就唔使怕啦。咁咧，川普同佢團隊咧態度一直以嚟咧都係非常之明確嘅。咁無論係哈馬斯事件發生嘅時候咧，佢競選總統嘅時候咧，以及佢當選咗之後咧，佢哋一直都係講，除咗要驅逐非法移民之外咧，佢哋都要驅逐哈馬斯或者係真主黨，甚至係其他恐怖組織嘅支持者㗎。但係咧，佢哋亦都冇表示話佢哋要驅逐其他擁有合法簽證同埋綠卡嘅人群嘅。所以只要你持有合法嘅簽證同埋綠卡，並且冇喺大型媒體上面咧發表對以色列嘅不滿，或者喺現場深度參與對以色列嘅抗議運動嘅話咧，咁暫時咧就冇必要擔心嘅。咁至少咧喺冇進一步消息嘅情況下咧，可以係咁樣嘅。但係如果你做過類似嘅事，甚至咧當時咧係收到過傳票，甚至係俾拉過嘅話咧，我會建議你咧立即同學校嘅國際學生部或者係公司嘅 HR 咧講明你呢個情況，而且咧盡快咧揾一個好嘅移民律師。咁咧最好咧，仲要暫時揾一個新嘅住處，暫時咁避一避風頭嘅。咁咧呢個同係咪正義咧係無關嘅，呢個咧係為咗自己嘅切身利益而考慮嘅。咁俗語有講，君子不立危牆之下。咁我希望每一位嘅華人觀眾咧，都能夠喺我哋呢個多事之秋入邊咧平安嘅。咁今日嘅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如果你中意我嘅內容嘅話咧，咁咧就記得點讚、留言同埋訂閱啦。多謝大家嘅支持，下次再會。